OK，2009年第48條題目就話喺個 figure 入邊 AB 係直徑，咁跟住 AC 同埋 BD 喺 E 點相交，如果 angle AED 等於 theta，CD over AB 等於乜嘢？咁首先我哋將 A 同 D 連埋一齊先，咁因為呢隻角係對住直徑，咁所以呢隻角係90度。咁同一時間我哋畫埋呢條線啦，咁一樣啦，因為呢隻角對住直徑，所以呢隻角90度。咁因為 angle in same segment，咁所以呢隻角等於呢隻角，呢隻角等於呢隻角，而呢兩隻角因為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，所以都係一樣。咁你就會發現其實呢兩隻三角形係一 pair similar triangle。咁我哋假設佢哋嘅邊長比例係1比 h。咁如果呢個係 D 嘅話，咁 CD 就係 HD。咁如果呢個係 L 嘅話，咁 DE 就係 HL。然後啦 ，CD over AB 其實即係要你揾 HD over D。咁因為呢兩條係對應邊啦，咁 similar triangle 就係對應邊嘅 ratio 都係一樣。咁所以 HD over D 其實等於 HL over L。咁你留意下呢個直角三角形，你就會見到其實 HL over L 就等於 cosine theta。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